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無聊日常，我係阿 Ken，大家好耐冇見，就呢一條片呢，就係一條近況嘅更新，我喺呢度呢，首先就要講聲 sorry 先啦，就係一個嘅 Ken 嘅冒險日記呢，正式腰斬，係啦，冇錯，正式腰斬，即係話呢個系列呢，就將會提早完結啦，係啦，取而代之呢，就係一個全新嘅 Minecraft生存系列，喺新嘅 Minecraft 系列呢，我就將會推廣一啲 Minecraft 嘅生存知識，跟住製造一啲大型嘅建築，同埋製作一啲紅石機器。當然啦，我都會亂玩下嘅。係啦，咁耐冇見就喺呢度講聲 sorry 先啦。估唔到一嚟就講啲咁嚴重嘅嘢。我哋就翻去呢一個嘅主界面，一樣單人遊戲。頭先呢個分開嘅，就再一次建立一個新嘅世界。呢樣難度係較困難，之後指令係關閉嘅，然後名就係叫新系列，一切都準備就緒。就喺呢一度新嘅系列正式啟航。點解雪地度嘅？